哇！而家靈感大爆發，連續拍咗4-5段片。啱啱我飲水啦，喺車度飲水啦，咁啊有支好巨型嘅1 lit 嘅水擺喺車度，咁你又唔使成日換啊嘛，咁我就唔使成日換水啊嘛，唔使成日斟水。跟住然後咧，我發現，跟住我諗起，今日我咧飲咗咖啡喎，所以咧我要補充水分啊嘛。跟住然後我諗起啦，咁咖啡咧其實係咪好唔健康嘅咧？係咪好神奇啊？點解咖啡唔健康？其實係有呢個可能嘅。點解話佢可能唔健康咧？我諗起啱啱即係咧，我見到英國啲人咧，啲阿公阿婆阿伯咧，佢哋咧朝頭早都去食 all day breakfast 啊，即係食早餐啦，唔係 all day breakfast， 食早餐啦，跟住然後佢哋個個都會點咖啡，但係咧一定會點咧 decafeine 喎，即係冇咖啡因嘅喎。然後咧，我諗起啱啱我飲完咖啡咧，成日都有咁嘅情況，我唔知同咖啡有冇關係定啱啱沖完涼啦。跟住咧，我即係沖完涼，我突然唔知飲咗咖啡啦，跟住就會影響啲腎上腺素，唔知係咪咁嘢啦。跟住咧就會個人好似心跳會加速啲啊，跟住會好熱，有少少熱啊咁樣噶嘛。跟住咧就開始咧熱喎，咁我就本來着咗2件衫嘅，即係唔係呢件白色啦，即係着咗一件短袖，跟住又再加件 Uniqlo 嘅啲毛嘅衫咧褸啦，跟住然後咧我就着住，跟住好熱喎，跟住我除咗件褸啦，咁執翻件短袖衫咧，跟住咧個嘢就外面有啲凍咁樣啦嘛。咁咧嗰個人咧就架底出汗喎，啊唔知咩個架底會係咁飆汗嘅，係睇唔到。跟住架底咧飆汗咧就即係可能飆咗4-5分鐘咁，你見到無啦啦，可能你咧揾紙巾，我揾廁紙啊，廁紙啊抹咗一抹啦，跟住然後咧佢滴落嚟嘅喎，啲架底會滴落嚟嘅喎，跟住又抹完之後咧，跟住然後咧佢又等一陣咧佢又滴落嚟喎，咁咧我就喺度諗啦，其實係咪即係啲人飲即係一開始？即係點解咖啡咧呢樣嘢係好多人都話有益啊，或者係咖啡豆啊、咖啡因啊，覺得話有益啊，去調整睡眠啊咁樣咧，我覺得係唔係好合邏輯㗎？即係咧好似咧有啲人話咧唔講大麻啦，即係如果有一個食品咧，然後令人嘅工作係率可以不斷提高咧，跟住然後咧你冇副作用咧，其實係唔合理嘅，即係佢點都有副作用嘅，只係嗰個副作用係用咩形式出現嘅嘛。大麻呢個問題係好有意思啊，但係不過唔講太多啊，即係不如順便講埋啦。咁咧，即係話咧，有啲人話咧，大麻就令到其實係咁樣嘅。大麻我另外講一篇，頂兜錯路。大麻點樣講好咧？好長㗎喎。人嘅腦袋係一個好渣嘅一個中央處理器，好似電腦咁好渣嘅 CPU 嚟嘅。咁咧，但係感官咧，即係皮膚啊、觸覺啊、味覺啊、嗅覺啊、聽覺、視覺呢啲係一個好高級、好厲害嘅一個嘅接收器嚟喎。咁一個好渣嘅處理器嚟去接收一個好勁嘅接收器嘅感應器嘅信息咧，即係好似一個好靈敏嘅 mouse 咧，你個 CPU 咧其實係連個 mouse sense mouse 嘅能力都係窒窒地咁樣。咁所以人嘅腦嘅運作咧，其實就係同而家嘅 AI 發展嘅主流係唔同嘅。而家嘅人工智能發展就係主流咧，就係咧運算晒所有嘢，然後得出個答案。但係其實人嘅腦唔係咁樣運作，所以咧而家例如好似 OpenAI 啊，佢遇到最大嘅難題就係好大嘅一個難題啦。我唔諗唔係最大啊，
就係佢嘅算力用嘅電量係好勁嘅，即係收好多錢啦，但係即係收好多月費啊，咁嚟去補翻一啲嘅功能啦。但係咧補翻啲功能啦，但係仍然係好浪費算力嘅，而且咧到下佢咧永遠都係無法，如果唔同原理啊嘛，所以無法去更加接近人腦嘅算力嘅。即係佢可以超越人嘅算力，但係佢所消耗嘅能源效益比係唔及人腦咁正嘅，咁 amazing 嘅。咁其實人腦點運作嘅咧？人腦咧就係咧好強大嘅接收器，呢度好多嘅觸覺、聽覺、視覺見到嘅所有嘢，但係咧去到個腦度咧，個腦係負責篩選去減省一啲不必要嘅雜訊，將啲雜訊去除。真正叻嘅人咧，個腦咧係所有人嘅腦咧都係不斷有好多電流啊，喺入邊有啲電嘅信號啊，令到佢去聯繫唔同嘅嘢，然後思考唔同嘅嘢。然後勁嘅人啦，咁樣概括講，勁嘅人咧去練習嘢咧，練習嘅嘢，練習訓練，每日訓練自己嘢咧，就係去除雜訊，然後將啲雜訊去除掉啦，然後思考嘅時候咧係一條好清晰嘅路線，然後引導自己係按一個邏輯去做一個思考嘅，而唔係所有嘢咧都去諗一次過，係一個權衡輕重，係一個加權值喺度嘅，令到自己去諗嘢嘅時候咧，係首先去肯定咗第一樣嘢，第二樣嘢係乜嘢個順序，第一樣最 basic。最基本嘅嘢係咩？例如可能思考一個人點解嗰個人會做出嗰個行為咧。首先可能第一樣思考咧係唔係嗰個行為本身嘅喎，唔係如果佢話你啊，或者你見到個人鬧交，你睇下第一樣思考呢個係咩個咩場地啊？呢呢兩個人係咩背景咩身份啊？呢兩樣係更加底層嘅。跟住然後可能再底層一啲，你就會思考哦，呢個人係。即係人係本身就好似同動物有好類似嘅習性啦，都係會爭鬥啊，咁所以打交係好平常。跟住可能到最後尾，你去除呢隻雜訊，你發現其實好小事啫。人本身就係一樣咁好鬥嘅生物嚟㗎，好多都係尤其是男性啊嘛，雄性動物就係咁好鬥㗎啦。然後帶埋咩咧？去翻重點啦，重點帶埋咩嚟咧？我嘅猜測啊，即係我嘅諗法就係咧，大麻其實就係你去就係佢麻痹咗某一啲嘅其實我介乎於有啲人會覺得佢好似麻痹咗嗰個，其實多數唔係咁講嘅，應該咁講，而係咧去加強咗嗰個嘅腦嘅一個嘅思考嘅速度，所以嗰個時間慢咗。呢個係第一樣。第二樣就係因為嗰個算力提高咗啦，某程度上我當係算力提高啦，唔知係咩嚟啦，當係算力提高咗啦，跟住然後令到個人咧去感知到自己做過嘅嘢，點解有一個咁嘅諗法咧？跟住佢會自己有啲反思，我係咁樣嘅情況啦。所以咧，咁由我覺得咧，其實有更加大嘅可能性咧，係即係大麻呢類嘅神經嘅藥物啦，嘅唔係藥物嘅呢啲嘅化學嘅成分係，即係唔知咩 THC 啊咁樣嗰啲咁嘢，就係令到嗰個人嘅腦咧，佢去處理信息嘅時候，其實係更加簡單線性嘅，而唔會去除咗雜訊嘅，好自然去除咗雜訊嘅係。所以咧，去思考嘅時候，要解決啲問題嘅時候，係顯得係更加乾淨，成個思考嘅流程係更加之合理合邏輯，而去反而且係唔知咩副作用啦，去減省咗嗰個嘅情緒化嗰個問題啊，即係冇咁多情緒去影響左右咗你做一啲嘅思考同決定。
但係咁樣個結論係咪就係話呢啲嘅俾好多國家去禁制嘅一啲嘅藥物成分就係對人嘅有益嘅咧？哇！呢一樣嘢真係唔敢咁講啊！至少呢個主流環境係唔可以咁樣講，咁樣講係政治不正確。